我屌你啊！你咪想你屎忽多個窿啊？今晚屎忽不嬲個窿。咁慢，咁慢，即刻行開，即刻行開。幫你開多個窿。好咁係咪照翻頭先嗰個分組咁樣打？係咯，有咧。係啦，咁有 West 右手邊好冇？我右手邊，冇 West 就我左手邊嗰邊前頭。嗰啲水彈樽可以擺喺度，方便嘢嚟。好廢喎！哦，呢邊啊，死局嚟喎，死局的開端。記住啲位唔落得㗎，唔落得，上次唔知邊落咗去沉咗落去，係我咯。好鬼搞笑。唔係喎，真係唔落，好似唔落得嘅喎，係喎，係啊。佢落得，但係嗰啲上次唔係泥沼嚟嘅，好似真係。上次邊個沉咗落去，嗌救命啊！裏邊黐線咁矮。最高啦，高過撞頭嘛。全部槍。冇位低啊！諗呢啲位開。喂，咁啊，梗係要喂阿雞嚟啊！啊，預備。後邊啊！啊！我見到呢條帶，我以為佢係邊個？唔係啱啱玩。冇帶。終於有雙槍玩啦！新手。爭啲射你嘅，真係嘅。唔知啊，新手包。即係應該用到啊！支支用到今日。冇㗎，都係支中槍用到，死緊嘅槍用唔到。好似爬咯我。咪最安全。跑過去嘅咋？係啊。跑過去打就你就。打邊度啊？佢哋準備好就斷估唔會行嗰邊係嘛？會啊！推上山啊嘛！後邊有條路㗎。直你一行出嚟，後邊有棵樹，下邊有個位係好正啊！你一跑唔夠佢跑得快咧，佢一撳喺度就係咁飛過嚟㗎一啦係。就中間慢慢推。即係佢就快跑過嚟就去棵樹嗰度，跟住就飛過嚟㗎啦。所以即刻要揾 cover，即刻揾位咧，如果唔係死得好快。即係佢台底嗰度咧。走！上！哇！行得咁快。哇！山頂有人啊！山頂啊！山頂有人啊！山頂有人啊！山頂自敲嚟喎。喺邊個位置啊？見唔見到有人啊？哦，嗰度。有人咩？打咩啊？有啊，樹底下邊有人啊，崩死咗佢啊！喂，師兄，我企起身撳，佢哋去唔到嗰邊。係啊，如果你話嗰邊樹底有，不如我企起身撳啊。喂，我撳你好嘛？你撳我，你撳遠你點撳啊？我呢個位靚好多喎。我撳你上去定點啊？我
你撳。我去個車胎嗰度啊。撳啊！上啊！喺我呢個位上，我呢個位啊！我哋左手邊究竟有冇人㗎？山上邊有啊，山上面有一個，有對方㗎嘛？有自己人啊。有自己人㗎嘛？係啊，走啊！仲有係咪仲有一個啊？邊個女仔啊？哦，係啊，係咪冇嚟一個啊？阿當啊！阿當啊！係啊！大後方啊，喺個車度㗎啦，去個車度揾佢得㗎啦。嗰邊啊？唔知，我冇講。哇！仲唔上啊！哇！好多校工我哋而家見到，嗰個女仔啊，應該上嚟係好似上山啲目標嚟㗎，買落翻嚟啦！我仲有個上喺山上面喎，咁多人，買一個啫喎，我慢慢行過去得㗎咯喎，死佢啦可以，唔使 cover 啊，行晒出嚟啦！見到開槍啊，一節長射陣啊！上啊，得翻嗰度啫嘛。後邊嗰個搞掂，收工。我話我唔打你，我後邊嗰個。你唔使打我死撚咗出。得啦，我知，我就係話我唔打你，後邊嗰個。我唔打你，我後邊嗰個。一槍。搞掂啦！成隊人殺緊上嚟，兩個啊！好冷靜啊！我今日打到8個啊，仲有8個打死完一個，仲有8個。我第一個出來，你兩個唔大位啊！睇你點死！阿樂，你咁冇用嗎？阿樂第一時間衝咗上嚟。根本就冇跟嚟，根本就賴喺度上咁嘅，所以得到呢個結果。你諗下，如果打夜字，佢如果成七 KOR 嘅話，跳落我一搏火。我見到啊！世界都知佢兩個。